喺香港，每一日都有無數糧食被棄掉，不僅係因為我哋唔懂珍惜，大部分嘅食客都眼闊肚窄，仲有係因為整個商業運作都唔介意生產過剩。我哋掉落垃圾桶嘅食物越嚟越多，當中大部分都仍然可以食用，而呢一個浪費嘅情況係一日比一日嚴重。惜食堂係香港民間組織之一，致力於將呢一啲被浪費嘅食物做成熱騰騰嘅飯盒，送俾有需要嘅人。惜食堂主要就係我哋做鼓勵食物回收啦，同埋幫助一啲有需要人士啦。2011年成立至今，惜食堂每天可以回收1噸左右嘅食物，之後做成2000個飯盒同埋800個食物袋，相等於10萬多港幣嘅價值，為至少1000個人送上關懷，以及解決溫飽嘅問題。最開心嘅係受惠嘅數字仲不斷咁增加。咁如果翻嚟講，我哋當初就係我哋有呢個概念啦，咁但係就揾咗個同事，我自己以前嘅公司嘅同事一齊幫手，咁我哋2個人開始呢個闖蕩江湖嘅生涯開始。明晚我哋有啲同事咧會喺百佳度收購啲菜類啊，翻嚟買咗。咁我收購咗翻嚟之後咧，就第二朝嗰啲同事會去揀。嗰啲同事咧，跟住就開始就會做翻第二朝嘅飯盒啦。譬如啲飯盒回收翻嚟之後咧，我哋清洗啊、拆盒啊，咁樣再抹翻啲箱啊，啲盒要裏邊去清潔啊，咁樣同埋數翻第日嘅我哋1000盒嘅飯盒嘅數量。每日咩時候派晒啲飯啊？10點半，早上10點半。一定要派晒，因為嗰邊前機構所有都，如果我哋嘅車過到九龍區咧，大概11點幾、11點鐘，咁佢哋一定要喺嗰段時間嚟攞飯。
柴灣，柴灣，跟住就筲箕灣，筲箕灣，即係對附近咯。係啦。哦。阿欣今日咪好仔意着你，我又唔熟。飯啊。或者夏令時間嗰啲咪自己煮多好多飯。哦。煮到。除咗大家樂，仲有冇其他公司？如果咁嘅形式就係大家樂。就係大家樂。係啊，我執定個箱嘢出嚟得㗎啦。私人。完咗派飯之後咧，我會將所有譬如有啲我會做翻個 QA 俾另外一個為即係安檢嘅，我哋 check 翻啲食物嘅錄意。咁我哋每日咧就會有一盒咧就俾 QA 去檢查。咁另外咧我哋會收起咗大概每一個 item 大概6盒到啦，咁就儲存喺個雪櫃度，大概係 keep 72小時。某一個 item 發生咩事咧，就攞出嚟俾嗰啲化驗公司去化驗。咁呢個動作我特別要做。After I came back from Germany after the winter break, I was contacted by a friend of mine and asked if I would like to join Food Angel Mealbox service. And relatively quickly, they asked me to take on the role as an organizer and as a leader for the service as well. And so I was happy to join. Working alongside with my good friend Louise and with the other volunteers, and our task was always to visit the Food Angel kitchen on a weekly basis, usually on a Friday. Overall, I really enjoyed working with the Food Angel project. It's been a really rewarding and pleasant experience. Not only because I think that the service itself is quite meaningful. I always knew about the purpose and that made it valuable to us in its own right.我如果穩定咗，都會過一個路德會，因為路德會比間公司近，見到好開心咯。咁同埋見到佢個年紀咁大，即係都有得食啊，咁同埋唔使憂慮過自己要買餸啊，同埋行啊，即係行去煮啊咁樣，即係佢 keep 到佢自己嗰個空間可以去幫我哋。張慈興，呢個3個，3個小學，係。黃玉，我第一站冇啊，對唔帶冇啊，錯咗啊。陳慧英。跟住呢個一個，呢度一個先。
拜拜。好，拜拜，慢慢行啊。許光劉新年兩個。拜拜，拜拜，拜拜，小心啲行路。得㗎啦，我哋會小心啲。拜拜，好得意啊！其實就係根本如果源頭已經每一個人佢哋已經知道控制嗰個食材嗰個量啊，各方面佢哋唔好浪費食物啊。咁喺源頭已經減咗廢，根本就我哋已經唔需要存在啦。咁所以我哋覺得教育個重要性啦。咁所以我哋就有一個教育講座，就係去學校嗰度教小朋友珍惜食物啦。咁其實咧，我咧喺惜食堂咧係負責咧教育推廣啦，同埋負責咧外訪行動嘅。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伙伴啦。咁我哋咧每一次出去咧小學啊、幼稚園啊講講座咧，都係會帶埋佢一齊去嘅。咁呢個就係可以講，係啦，我唔轉翻我哋，係咁樣啦。愛食物錫地球。講咗咧，其實咧就推行咗幾個月啦。咁我哋係3月咧開始啦。咁暫時咗接近10間嘅幼稚園及小學嘅。咁反應都好好嘅。我哋因為除咗講座之外咧，其實有其他嘅一啲配合嘅。香港每日浪費嘅食物有成3000噸咁多啊！我學過黑，學過天黑，你學過敦喎，3000噸即係幾多啊？好重啊！大家其實對於噸嘅概念應該係好低嘅，係啦，即係噸啊重咯係咪？咁但係咧，我哋其實有個目標係100幾架巴士，咚，高過我哋個 IFC 嗰啲人，我哋製造緊高過我哋 IFC 嘅巴士嘅食物，咁佢哋都哇，即係個個都擘大個口得㗎咯。咁咧就呢啲都係一啲好，即係用一啲另一啲方法去同小朋友去講解下都好嘅。除咗推廣小朋友嘅教育之外，我哋大人我哋都有一啲program 係同一啲成人啊或者一啲 coffee 嘅公司去推廣呢啲惜食嘅文化。呢一個麵包回收計劃咧，最主要就係我哋就係一個主辦嘅角色啦。我哋就會去所有嘅唔同嘅學校啦、機構去recruit 一啲我哋義工，廣大嘅市民可以幫手去做一啲義工去幫手回收呢一啲麵包啦。咁所以大學生係我哋希望可以recruit 到嘅一啲義工啦。